嗱，玩具博物館咋？你睇有個玩具喺度，支拖到紙入嚟喎。喂，衝入去睇下係咪好核突嘅？所有喺度浸緊金枝湯啦、竹湯，幾好玩啊！呢個就係碳酸煎餅喎，咁樣噶，寫住有碼嘅碳酸煎餅 pizza 啊！溫泉好多嘢食噶，不停喺度食過。呢度已經係噴晒湯噶啦，我諗係個泉源嘅地方嚟噶啦。咪天神泉源咯，有好多泉源噶。哇，咁嘅危險啊！勁啊！呢個泉源幾大？係咪係個井嚟嘅 ？Spring Terrace 喎，呢度有得飲茶，翠苑啊，係咪？呢度又有一個打邊爐啦，有一個個蓋咧可以吊啲嘢落去煮啊！呢個賣寶馬廣告喺度，呢度只有嘢食。係咯。點解我哋唔食啊？冇藥啊！都係嗰隻 architecture。我哋係銀枝湯啊！呢度嘅叫做極樂泉源啊！睇下呢個井咁嘅。啲泉水可以咁樣泵落架車度周圍 ship 噶，你睇下，佢喺度等緊入泉水啊！喺銀湯泉水車，呢班消防員喺度浸溫泉。呢間嘢食下，會俾人踢翻出嚟咧？哇！人屋企咁喎，原來喺正個極樂泉源隔離喎。係啊，呢個咪極樂泉源咯。誒，幾好 feel！ Vegan 係豆腐啊！你唔食豆腐啊？佢有個咁嘅溫泉桶，沖涼嗰個桶。佢話呢度個 miso 係1919年，from Mount Rockall。鹿甲山啊，Mount Rockall， 係鹿甲山。哇！而家啲地酒冚唪唥英文包裝喎，哇！咁黃嘅，熱氣喎，真係有馬山椒雪糕啊！唔係有馬山椒刀勒加豆乳雪糕，哇！哇！好大個喎，你叫咁貪心啊 ？medium 啊，真係。食，我哋第幾次餐啊？唔記得。好短啊，佢隻腳。呢個係一個溫泉水嚟㗎，試下呢度啊！咁鬼隱蔽嘅，睇下熱唔熱嘅先。哇！點解凍嘅？呢個係碳酸泉啊！喂，凍嘅，冇煙嘅。哇！真係 metallic 味㗎。你會先聞下啦。唔使啦。This is interesting. Why is it not hot? I don't know. 凍㗎，紅味嘅。冇煙喎，收你緊啊嚇？唔係啊，唔係收你緊啊。It says we can't go in, dude. 哇！有盡頭嘅，壞咗啦。係啊，呢個嘢啊，佢話以前啊加入，因為佢有 carbon dioxide 啊，加入糖啊就作成汽水啊，當汽水咁飲嘅，黐線嘅鐵味汽水。有住喺度啊，而家
車房個頭殼頂咁喎，跟住自己住喺呢間木屋。你話咩話？耍擰頭走啊，掉頭走。呢啲咪冚唪唥 BB 病夫咯，通山都係啊。龍啊，有蛇添嘛，龍蛇混雜就係咁解啦。古龍公園，真係有人住啊！呢度喺度龍隔離住。呢個茶庵執咗粒喎，茶庵，哇！好清澈嘅龍啊！你睇下，睇到晒下底啊！跟住呢度掉落去。呢度繼續掉落去，我哋又沿住呢條龍一直掉落去咯。呢條咪落去山噶咯。呢個咪咪神社啊！係啊，我哋嗰時我哋踩車夾住呢度嘅盡頭都有條咁嘅龍啊！如果落完雨，但係呢度清好多咯。呢度都有條小龍啊！只不過呢度都有條龍咁樣掠出嚟啫。點解呢度冇遊客咧？嚇？你廣東話就話去望標啫，冇遊客嘅呢度都好舒服喎。呢個係俾小朋友線上 share 㗎，一定係添啊！呢度咧係釣魚池啊，佢夏天咧就開咧抌啲魚俾啲小朋友喺度釣魚啊！你見唔見到魚啊？係啊，係咩？你想大？嗯，有馬觀水廣場啊！你睇下幾靚，哇！冇遊客啊！冇雪就冇遊客噶，我覺得呢啲地方。呢個咧就叫做華灣羅像，呢條咧就叫捏捏橋，即係叫捏捏橋噶。跟住就係有馬村啦。呢啲一盒係咩嚟噶 ？Food truck 啊？你講真噶？係咪㗎？呢度有棵葱啊！有棵葱啊！有棵衝唔走嘅葱。呢度有啲屋台啊，可能唔開嘅屋台。
喂，就搭呢架啦。吓，冇所謂啊，我想搭喎。有馬電車喎，轉車就轉車咯。難得嚟到呢度，神戶有馬電車啊，就一樣搭呢個啦，咁靚呢度。但你可能坐得有。好似博物館咁啊！呢架嘢，行啦行啦，拜拜。有馬老爺電車，幾靚嘅站，發光。你又想食啊？未食飯喎。一個 friend 帶我哋嚟坐，我哋嚟呢嚿石度坐巴士，你哋幾多人排隊？死嘅啫。